哇，真係好靚啊！老闆娘，幫我包起佢。老公，俾錢。太太，你眼光真係好好啊，好似咁大隻咁完整啊，喺市面上啊真係好搶手噶。請問用咩付款方式呢？老公，我睇。哎呀，先生啊，呢張卡呢過咗個限額碌唔到啊，請問仲有冇第二張卡呢？冇可能㗎，我張卡仲有50幾萬限額喎，你試試？啊，好啊，我試下。好啦，唔使再試啦。張卡得返2萬幾蚊咋？吓？2萬？我明明記得有50幾萬限額㗎喎。早2日啊，我細佬話想買車唔夠錢，咁我咪碌卡借錢幫佢買咯。咁有咩問題啊？吓？你碌咗40幾萬卡，你都唔話我知？你話借俾佢就借俾佢？你梗係咁惡做乜啫？我做家姐啊，個細佬話想買架車啫，我冇理由唔幫佢噶嘛。咁佢買架車嚟做乜嘢啊？係啊，我姨啊話想介紹女仔俾佢識啊。佢之前啊就係因為啊冇車啊，派頭唔夠。咁而家有架車，人哋咪唔會睇小佢咯。你做人哋姐夫咪幫下佢唔得啊？吓？我仲唔夠幫佢啊？佢之前份工都我介紹俾佢，佢做唔夠幾日就辭職唔做啦。咁又點啫？咁佢話辛苦啊嘛。佢話份工辛苦，咁我返工唔辛苦啊？佢都25歲啦，唔係細路仔啊！之前我介紹咗幾份工俾佢，佢都話辛苦唔做。咁啊點啫？咁我哋係姐夫同埋家姐嚟噶嘛，我哋點都應該要幫佢噶。其實咧，太太啊，25歲啊都唔細噶啦，仲要攤大手板問你借錢。俗語啊都有話啦，慣子就如殺子。你放佢喺溫室入邊長大，到佢出到嚟社會做嘢嘅時候，仲邊有承擔啫？關你咩事啊？而家我哋兩公婆嘅事啊，你咁多口搭嘴做乜嘢啊？我而家老公咁嬲，你仲喺度加鹽加醋。老公啊，我細佬仲細啊，我其實已經叫佢咧一路咧打工咧，一路還錢俾我噶啦。不過嗰40萬其實我叫咗佢唔使還噶啦，都講咗咯。哎呀，你咪當支持下佢咯。大嗱嗱40萬唔使還，你借俾佢嗰時又冇同我商量過，而家借完咗俾佢仲話唔使還？你而家發咩神經啊？做咩喺個外人面前咁樣鬧我啊？嗰40幾萬好多咩？你而家仲當係你老婆啊？太太，等我講句公道說話啊！呢筆錢係你兩公婆嘅共同財產，如果呢筆錢係你揾嘅話，你借俾你細佬係好應該嘅。但係呢筆錢係你老公嘅，咁你細佬還錢都好應該啊！你而家邊位啊？我兩公婆嘅嘢使你管咁多？仲有你啊，為咗個40幾萬喺外人前面同我嘈，係咪嘈到全部人都知啊？仲有啊，我同佢講咗啦，嗰40幾萬唔使還啊，同埋啊，佢結婚嗰時我哋兩個啊會再送層樓俾佢啊，如果你唔肯啊就離婚啦我哋。我娶嗰個唔係你細佬，你唔好用離婚嚟帶我。我而家同你講，我就同你離婚。即係離婚咪離婚咯，我驚你啊！好，我就同你離婚。我同你講清楚，你細佬借嗰筆錢3日內還俾我，如果唔係我就報警。老公，等等啊，知錯啦。唉，仲喺度做扶弟魔，你只係害咗細佬，仲毀咗自己屋企。點擊下方標題，學會點樣令親情平衡。喂，淑玲，好耐冇見喎，你最近點啊？幾好嘛？或者有件事唔知你可唔可以幫忙呢？我借咗50萬俾我朋友啊，而家咧每個月只係還1000蚊俾我咋。吓？你同佢好熟噶？我哋識咗好多年噶啦，佢之前咧係做美容院生意嘅，後嚟疫情就執咗笠啦，然後就同我借咗50萬做口罩，到最尾都係頂唔住啦。咁佢而家做緊咩工作啊？而家經濟咁差，有啲咩工可以做啊？咪打下散工咯。而家每一日啊，佢做3、4份工噶。佢依家喺邊度啊？
呢個忙我一定幫你嘅。看咯，等我見佢。素玲，點解你喺度嘅？我今日專登嚟揾你㗎。我啱啱咧夜晚揾到份兼職啦，下個月咧可以還多1000蚊俾你啦。唉，唔好講呢啲住。我今日過嚟咧係專登想介紹阿華姐俾你識㗎。你好啊，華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手啲污唔糟。緊要，你好，你好，芊芊你好。我同淑玲咧係好多年嘅朋友嚟噶啦。今日佢同我講開你同佢嘅事，我哋特登過嚟見下你噶。我哋公司咧啱有個空缺，睇下你願唔願意？願意啊，願意啊，點解咁突然嘅？因為你個人品咯。世上最有價值嘅唔係黃金，而係你嘅誠信，講得出做得到。點擊下方標題，守信嘅人永遠唔會破產。